係咪數字越多個效果越好呢？你可以話原則上係，但係實際上又可能唔係。咩意思呢？就係因為number 越大呢，理論上就越好。但係呢個呢，只係建基於你真係有嗰隻喇叭喺度。咁因為3巴呢，好多時個 surround 都係做出嚟㗎嘛，即係有啲 DSP 幫手做。咁所以呢，實際上個分別呢，應該又唔係太大嘅。咁但係調轉頭講啦，咩情況個3巴數字越大就會越好呢？就係即係除咗隻3巴以外，如果你仲有譬如話上喇叭啊，或者有 subwoofer 咁嘅情況呢，就會好啲。嗱，如果你係單一條3巴嘅話呢，其實無論佢個數字係點呢，其實應該係分別都唔大嘅，因為始終呢嗰個聲都係我哋叫做假㗎啦，做出嚟㗎啦。咁好難係真係做到你話聽到有2隻喇叭定係4隻喇叭嘅分別嘅。嗱，天空聲道呢就所謂嘅真假呢，喺3巴嚟講就其實咩都係做啦，即係喺3巴理論上就咩都係假嘅。咁如果你話喂3巴有冇可能做真啲呢？咁就要睇3巴本身嘅設計啦。咁你可以留意一下，譬如話3巴本身向住天頂嘅地方，佢有冇喇叭啦？如果佢有啲3巴佢有喇叭嘅，而且佢有一個合適嘅斜角係射住個天嘅話呢，咁嗰啲我哋可以當真啲。又或者係有啲3巴佢會跟無線 surround 噶嘛，咁無線 surround 有時個頂度都會有喇叭嘅，咁嗰啲就會真啲噶啦。嗱，入門3巴同高階3巴最大嘅分別就係高階3巴咧，一般嚟講佢會音量會比較大，同埋個頻率響應嘅範圍會比較闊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即係話低音會比較多啲。咁如果你係高階嘅話咧，我哋設定嗰陣時咧就可以跟翻一個盡量係做到嗰個tonal balance， 即係個音色係可以做到平衡啲，就盡量係攞翻一個最natural 自然嘅表達方式。咁但係調翻轉頭，如果係一啲平價嘅3巴，咁因為平價3巴自然啲單元都會爭啲啦咁樣。咁嗰啲爭啲嘅單元出嚟咧，個音色嘅平衡度咧就通常都唔理想，同埋佢個低音亦都即係潛唔到幾深嘅。所以如果你教一啲細條嘅3巴或者係一啲平價啲嘅3巴咧，我哋嘅方式咧就唔係跟個 tonal balance 教，即係話我唔係要教到個音色好平均，反而咧就應該集中係點樣去攞個 effect 出嚟，即係例如係對白一定要清晰嘅，咁低音部分一定要有足夠嘅低音，就唔係用平衡度去睇啦，就用個效果去睇啦。嗱，得一條3巴嘅朋友咧，自然睇嘢聽歌都係用嗰條3巴啦。咁設定上咧，其實係有分別嘅，因為有啲朋友都知啦。如果我玩一套即係高級 surround sound，咁我哋可以做到一個設定，睇戲又得，聽歌又得。但係3巴係唔得嘅，因為3巴咧受制於啲單元嘅大細啦。咁好多時個效果都係用一啲電子啊科技嘅方式去製造出嚟。咁所以喺3巴去睇戲聽歌嚟講咧，其實好多時都係要用2個唔同嘅 mode，set 2個唔同嘅 EQ 先至可以做得到嘅。另外咧，因為嗰個要求有少少唔同，睇戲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多時就需要個環境空間要闊啲，咁所以啲3巴咧就佢哋喺睇戲個 mode 嗰度咧，佢哋會做一啲擴闊空間嘅處理。咁而聽歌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就要2 channel 啦，直接啲啦咁樣。咁聽歌嘅時候，反而我哋唔需要咁多 effect 嘅，唔需要咁多空間嘅 effect。咁所以因為個要求唔同咧，所以我哋都需要係2個唔同嘅 mode 俾條3巴先至可以處理到睇戲同聽歌嘅分別。嗱，3巴質素究竟 O 唔 OK 咧？嗱，我哋 OK， 我哋俾個標準佢先啦。OK 嘅意思係可唔可以代替一套正統嘅 surround sound咧？嗱，當然啦，即係如果大家都攞啲最貴嘅嘢比較，咁啊，梗係比較唔到正統嘅 surround sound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一般家居環境，如果你嗰個
三巴本身亦都係尚算係一啲叫做高層次、高檔次嘅三巴嘅話咧，咁一般幾百尺嘅家居空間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絕對做得到，我諗8-9成嘅 surround 系統嘅。咁8-9成嘅意思咧，就係話佢前邊走位走嚟走去啊，走上天啊，或者走到耳仔兩側咧，一般嚟講都可以做得唔錯嘅。唯獨是咧，如果你話你要個聲喺你個頭後邊，喺個後尾枕度要有聲，咁嗰個聲可以做到，但係個質感就會爭啲，即係件嘢可能會虛啲啊，冇咁實淨啊。咁三巴如果你再加埋嗰個使用嘅方便程度啊，唔使 installation 啊，咁如果你將佢同一啲可能入門級嘅 surround 系統去比較咧，我覺得絕對可以好過一啲入門級嘅 surround 系統添。